Bill 你好 ，Hello 你好。嗱你咧，我成日聽你講咧，就即係都係遺傳嘅，因為你屋企人都係會頭髮甩啦，咁你後生就頭髮好幼好薄，咁啊冇乜點甩，但係即係始終對個外觀有一定嘅影響。咁就係你講啦，即係集體相係影少咗啦，搭自動電梯咧，哇啲鏡嗰啲燈上面照落嚟咧，就開始見到啲光光地。咁啊，去揾阿 Lily 佢哋幫手，其實佢哋有一定嘅要求，就係你要好勤力去用呢藥水啦，做一定到咁上下就要做一個療程，個過程可唔可以講下你感受？佢第一次做咧，咁佢哋會幫我哋叫做去油脂啊，就整一啲梅花針啊，整之類啦。咁第一次好辛苦噶，因為可能即係從來未做過啦。咁佢不過辛苦得嚟咧，就唔係痛嗰種咯，係好痕得好緊要，係啦。咁啊覺得哇〜個心有啲矛盾啦，覺得咦痕係一個正常現象啊，定唔正常現象咧？咁啊，我就咁啊唔好意思問阿 Lily 啦，咁我就問阿 Ewan 啦，咁啊 Ewan 話咦痕就啱咯，如果唔係就冇反應啦咁樣。咁第二、第三次咧，就係佢哋因為每一次去咧，佢哋都會睇低個放大鏡啊。係。咁我上次頭先都講話，第一次睇放大鏡好鬼驚噶嘛，係咪？嗰浸油咧，真係食唔落飯嘅，我就講嗰句。係啊，咁第二次見已浸油係。冇乜，即係去咗，唔見咗層油咁樣啦。咁我諗下就，即係自己諗啦，我就懶聰明咁啦就。原來我覺得點解原來嗰陣時即係俾自己如果搽藥水係一定冇用咧？係。咁又因為啲油擋晒啊，跟住又每一次佢哋俾我哋放大鏡睇咧，咁我哋我話成日接觸電腦啊，就覺得好似而家好似玩緊遊戲咁啊，即係有啲 Happy Farm 咁啊，不過人哋就喺度種菜咁樣，我哋又喺度種頭髮咁樣咯，即係佢又有啲梅花針篤完之後咧，好好笑噶，咁你個頭啲窿咧就好齊整咁，一個個窿咁樣，好似插秧咁樣嘅，咁啊跟住去咧就多條出嚟，多條出嚟，咁個過程我諗我感覺到開始我會介紹人咧，就應該去第5、第6次到啦。好快啫，係啊，都係噶。咁我講即係感覺到係，即係我哋最主要都係嗰個分界線嗰個位，嗰度就明顯咯，明顯啲吓。咁啊變咗，嗰個位又係頭先講搭啲最耀眼嗰度咧，咁啊見到每次搭啲就望望，點啊，有冇爭唔爭得遠咧？咁都幾開心啊嗰個。即係嗱，雖然你都打定輸數啦，開頭即係未認識啊 Lily 之前係咁噶啦，咁但係生一番嘛，同埋生得幾好啊！而家見你咁一定有啲喜悅啦，生活上面或多或少有啲唔同啦，家人啊、朋友啊都會生翻多咗好多咁樣，講下啲開心嘢。我諗最大反應係我個髮型師嘅，係啊，嗰陣時髮型師見到好頭痛咁啲，唔使講嘢噶啦，嚟到冇髮型嘅，因為剪完乜嘢都好咧，第二朝又抌翻晒，即係油啊嘛，貼翻晒落嚟啦，咁即係去到真係剪短嘅啫，係咪？咁啊，佢做到咁上下，做到2、3個月之後，佢都主動問我，啲唔對路，問下我咁樣，咁我話講少少俾佢聽啦。佢話哇，咁啊，淨係依個位都抵啊，咁樣，咁都幾開心噶。咁講真就，如果唔係識到阿Ewan啦，佢介紹我，即係俾我識 Lily 之後咧，我諗住都係嗰個 schedule 噶啦，即係30歲就開始少，40歲一係就去織髮，一係就光頭咁啊算噶啦。咁呢個男人嘅即係呢樣嘢，呢個男人必經階段嚟嘅。咁啊，好彩就係識到阿Ewan同埋 Lily，佢就即係好俾心機啦。即係我唔知佢因為叫做好朋友特別落力啊，定係佢對個客都係咁好嘅。咁啊，我估佢就做得好好，咁啊變咗令到我而家覺得，我之前諗嘅 schedule 已經唔再存在啦，咁樣嘢。咁啊多謝阿 Lily 啦，咁啊希望我哋就大家喺度就多謝 Lily，我哋就伴我出發咯。